咁去到第三題啦，咁呢度係14/9同0.64嘅比較，咁我哋要將14/9去化成為小數，咁我哋點化呢？14/9其實真係等於係9除14，好啦，咁我哋試下去除咗佢咯喎，9、14，分母擺出面，分子擺入邊。14除9除唔到，咁我哋要補0俾佢啦。9減0等於9，好少點補個0，拉個0落嚟。14乘咩小數點啦？14乘6等於幾多呢？一齊計計下，84嘅。OK， 所以14乘6 84啦。60，咁我哋試下4咯。OK， 因為呢度嘅答案裏面係0.64，咁佢之後仲冇數字係冇嘅。然之後14/9，我哋仲可以繼續除落去。咁我哋見到我哋而家除到去第三個千分位嘅時候，我見到而家係呈示0.642右手。OK， 咁0.642同0.64去比較嘅時候，邊個會大啲呢？咁當然0.642大過0.64啦。咁所以我哋仲需唔需要計落去呢？唔需要啦。咁我只需要可以得出嘅結論就係14/9係大過0.64嘅。OK， 咁所以呢3題嘅答案就係咁樣。